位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 Kiki 啊。嗱，今日咧 Kiki 就嚟到珠海嘅湖心樓，帶大家咧睇一個湖景大盤。咁呢個樓盤咧就叫五洲嘉賢啦。咁佢居住環境係非常之獻意嘅吓，包括咧我哋係採用咗中式嘅檐林啦。而家可以睇到呢啲樹啊啱種落嚟嘅，但係咧每一棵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可以想象到日後呢一個綠化非常之靚嘅。咁 Kiki 咧亦都係喺我哋30棟嘅樓下，咁聽講咧佢嘅樣板間又開放咗咯，佢嘅交付品質係非常之高，同埋戶型非常之實用，而且咧景觀亦都係相當靚嘅。咁我哋五洲嘉賢嘅呢一個樓盤咧係位於珠海嘅湖心路，一個生活配套咧係相當方便嘅，300米就係我哋嘅嘉禾城。咁我哋平時嘅吃喝玩樂啦，一站式就可以體驗到啦。仲有珠海最大嘅一個海鮮批發市場白藤頭，咁喺呢度咧，距離我哋項目只需2公里嘅。咁相信好多香港街坊翻嚟珠海呢邊吃喝玩樂呢方面咧，都會嚟呢度品嘗過期嘅海鮮嘅。呢邊都係平靚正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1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啦，包括華發商都呢啲大型嘅商業體啦，都係一站式嘅，樣樣俱全嘅。包括我哋一個交通亦都係相當方便嘅，2公里就可以上到我哋嘅香海大橋啦，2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啦。坐翻1蚊雞嘅巴士就可以通過港珠澳大橋關口噶咯。咁除此之外咧，20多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金灣機場啦。咁對於我哋海外華僑翻珠海呢邊置業咧，呢一個出行咧亦都係相當方便嘅。嗱，咁就唔講咁多啦 ，Kiki 咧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樣板間，走。哇！107平方咧，竟然可以做到大4房，一個大客廳喎。嗱，呢邊嘅景觀咧，亦都係無敵嘅，可以睇到一線嘅江景啦。咁中間呢邊咧就係島嚟嘅嚇，兩邊咧就係一個江景可以回流翻嚟嘅。咁所以咧唔會話有任何嘅改變啊，唔會影響你睇江景㗎。呢邊呢個客廳非常之大，107平方喎，可以做到4.6米闊嘅一個大客廳嘅。咁當然都係餐客廳一體法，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嚟嘅。咁呢邊咧做咗 L 型嘅廚房啦，洗切菜包括亦都係有窗。咁呢邊就雙門嘅大冰箱啦。107平方4房，點解一直強調107平方做4房咧？你估唔到咧？呢邊有個私房，其實咧人多嘅情況下咧，呢度係可以做翻一間客房、長者房嘅，夠晒大嘅，可以擺翻米八床。呢邊又有做好嘅一個衣櫃嘅啦，空間就好闊嘅，咁嘅係動靜分離噶。咁呢邊咧就有3間房嘅，呢邊第一間房喎。呢個做咗一個榻米，都係1.8米嘅，呢個空間非常大，仲有一個櫃啦，行路嘅空間走動空間係非常之闊嘅喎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淋浴區都比較大。實際上呢度做翻2個洗手盆都夠晒大啦嚇。咁過嚟呢邊就第3間房咯喎。呢個空間亦都係好闊，現時擺咗1.5米嘅床，即使擺1.8米嘅床，空間都夠晒闊嘅，有衣櫃位，2個櫃喎，走動嘅空間係咪好闊咧？而且大家有冇認真咁留意到咧？107平方，我哋睇咗3間房都係可以睇到江景喎。呢一個係主人房套間嚟嘅，入嚟呢邊做咗一個衣櫃啦，咁呢邊個空間就好闊噶咯喎。可以擺浴缸都冇問題㗎。呢個空間係夠晒闊㗎啦。咁呢邊咧仲有2個櫃喎，喺邊度咧？呢邊有個櫃，呢度又有一個櫃。咁呢度擺咗1.8米嘅床，個空間係咪好闊咧？同樣都係可以睇到湖景嘅。咁呢一個107平方，竟然4間房咧都係可以睇到江景、湖景啦，景觀就超級靚嘅。呢一個湖人咧，
而家只係創意樣板間嚟嘅，咁我哋有更高嘅一個交付標準，咁 Kiki 咧亦都帶大家上去睇下。嗱，咁入嚟呢度咧有一個玄關位嚟嘅，呢邊咧先係屋企嘅門嚟嘅，咁咧就做咗2梯4戶，呢邊係107嘅，咁呢邊咧係108平方嘅，咁呢邊咧先係我哋屋企嘅走廊通道嚟嘅，咁而家咧過嚟睇下，我哋一個108平方嘅4房單位啦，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平時講得多嘅一個入門嘅呢一個門咧，佢亦都係防火門嚟嘅。平時講得多咧就係3合1或者係5合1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咧係7合1嘅。除咗我哋嘅一個密碼鎖鎖匙啦，包括啲卡指紋等之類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有一個貓眼，包括遠程監控同埋人臉識別嘅。估唔到我哋而家大陸咧發展得咁好啊！嗱，入嚟108平方呢度咧係有一個入戶花園嘅，咁可以喺呢度擺翻洗衣機或者係平時嘅一個單車啊，我哋嘅雜物之類，包括鞋櫃啦。咁呢邊咧先係屋企嘅正式入門位嚟嘅。咁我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outdoor型一個廚房嚟嘅。咁呢個交付標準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喎。除咗我哋而家睇到呢啲鵪鶉鑊頭咧係冇嘅，咁而家所睇到呢啲廚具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嚇。咁包括我哋嘅冰箱位啦，做咗個雙門嘅大冰箱，空間非常之闊。咁呢邊咧亦都係我哋嘅飯廳，咁每日咧都係餐客廳一體化嘅。而家擺咗個長台，即使我哋擺大型台坐6到8人，空間係夠晒足嘅。咁呢個客廳嘅空間咧都係4.6米開間㗎，可以睇到我哋嘅電視牆咧，呢啲都係一個交付標準，都係做好俾你嘅。包括我哋嘅一個沙發嘅背景牆，呢啲都係定製好喎。你話佢嘅裝修標準高唔高？嗱，啱先同創意樣板間有咩唔同咧？咁佢做咗開放式嘅，咁我哋交付咧呢度係有個推拉門嘅，呢邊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。咁呢度咧都可以睇到湖景嘅，前面屋頂尖嗰度咧就係我哋嘅白藤頭海鮮批發市場啦，平靚正嘅。咁呢度過去係咪好方便啦？嗱，108平方咧，同樣都係做咗4間房，而且咧每間房咧都係定製好俾你嘅。首先入嚟嘅呢啲牆啦，包括呢啲床啦，包括呢個櫃啦，都係定製好。咁除咗呢啲凳啊，同埋啲床褥咧係冇嘅吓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第2間房，同樣咧都係做咗榻米嘅吓，包括下面咧就係有好多呢啲拖桶啦，咁咧可以收納到好多衣服嘅，包括呢啲櫃咧都係定製好嘅。咁咧呢邊第3間嘅客房啦，嗱，擺咗1.5米嘅床，即使1.8米嘅床都 OK 嘅。嗱，可以認真睇我哋呢啲牆身啦，包括衣櫃都係做好晒嘅。咁當然除咗呢啲床頭櫃、床褥係冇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嚟嘅。咁呢個衛生間咧就比較大啦，呢邊就有淋浴區嚟嘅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嚟嘅。嗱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定製好嘅一個衣櫃嚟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，可以過嚟睇下我哋呢個衣櫃咧係好深嘅。嗱，依然可以擺入去俾大家睇睇嘅，唔係話淺淺地嘅。呢個衣櫃咧係非常之深，而且嘅質量非常靚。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亦都係智能馬桶，包括咧我哋嘅花灑同埋水龍頭呢啲，而家所睇到嘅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裏面咧就係休息區嚟噶啦，可以擺翻2米嘅床。嗱，呢邊呢一櫃咧就唔係交付標準嚟嘅喎。咁我哋睇到呢啲嘅裝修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，包括我哋房間嘅風管機啦，同埋客廳嘅呢啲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所以話得呢一個樓盤嘅裝修一個交付標準咧係非常之高嘅。今日睇緊呢個樓盤咧，除咗佢嘅交付標準品質高咧，佢個位置咧亦都係相當靚嘅。喺呢度2公里咧就可以上翻我哋嘅香海大橋啦，揸車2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關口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嘅周邊配套咧非常之成熟嘅，僅300米咧就有我哋嘅嘉禾城，行街食飯睇戲就一應俱全噶啦。嗱，各位街坊，如果想
想要玩一啲，又可以睇到江景、湖景嘅交付標準又非常高，而且戶型非常之實用嘅，不妨過嚟睇下呢一個項目啦。如果對呢度感興趣，我記得 WhatsApp Kiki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喎。咁我哋下期啦，拜拜。